各位朋友，大家好。大家是否希望將呢個產品或者廣告喺全球最大嘅搜尋器首頁自然排位展示出嚟？喺呢個視頻，我哋教大家點可以用零成本達至呢個目標。我哋先要了解一下互聯網每1分鐘嘅海量數據變化。YouTube 上傳72個小時視頻，我哋要3天不眠不休先可以將佢睇晒。Google 搜尋嘅200幾萬，域名增加70個，網站增加570個。郵件服務器發出2億封郵件。喺呢個海量數據裏邊，我哋點可以早着先機，遙遙領先，贏取市場嘅信心？我哋試一個關鍵詞 Waterly Heatpress。全球排名第一嘅係我哋其中嗰個關聯產品熱升華轉移印花機，係滾筒嘅轉移印花機。全球大部分嘅朋友要參與呢個行業嘅朋友，要進入呢個行業嘅朋友，都係要打呢個關鍵詞去揾相關嘅設備。我哋全球排名第一，呢個鏈接係 YouTube 帶過嚟。喺下面 Google 為我哋加咗2個冠名搜尋 Google Best Waterly Heatpress for Men Google Best Sublimation Heatpress。喺呢個2個關聯鏈接裏邊帶嚟一個海量數據，令到我哋喺同行裏邊遙遙領先，讓我哋喺同行裏邊嘅知名度大大增加。Google Best 呢個品牌喺同行裏邊冇人不識。我哋剛才睇嘅全部都係正常網頁頁面，我哋再去 video 裏邊睇一下。喺呢度帶嚟嘅數據喺首頁，我哋發展咗8個，多咗競價廣告。喺其他相關嘅，全部都係我哋嘅數據，多咗好多競價廣告。呢度多個競價廣告出現於呢個 Nanya 呢個字。喺咁嘅情況之下，因為我哋呢台轉移印花機嘅市場好窄，能應用嘅朋友好少，所以就唔會有一個好海量嘅數據查詢。但係喺同行裏邊，我哋已經係遙遙領先，擊敗對手。我哋今日講嘅 video marketing 並非遙不可及，而係近在咫尺。因為video marketing 嘅優勢在於佢可以將我哋嘅產品完完全全全方位透視俾我哋啲消費者，透視俾我哋啲客戶知道，讓佢更了解我哋呢台設備嗰個功能、嗰個應用、嗰個操作、嗰個效果。喺整個過程裏邊，我哋冇加刪剪，就係直接拍一個視頻，讓客戶可以好清楚了解到我哋嗰個設備、嗰個應用、嗰個效能。喺咁嘅情況之下，全球要進入呢個行業嘅朋友，大部分都係睇緊我哋提供嘅視頻，所以喺呢個情況令到我哋喺全球嘅知名度、個品牌大大提升。我哋喺呢度為大家分享一個平台 Podcast Channel， 佢係唯一一個可以進入中國視頻市場嘅視頻平台，係一個免費嘅視頻平台。我哋保證，我哋承諾喺大家嘅廣告或者視頻播出之前，我哋絕不加插廣告干擾，讓大家個廣告視頻可以直接喺觀眾面前展示。同時，觀眾無需要下載任何應用程式就可以直接觀看你嘅視頻，呢個係我哋嘅優勢。如果大家對呢方面有任何諮詢嘅，大家不妨同我哋聯繫一下。喺嚟緊嘅5月20號，我哋喺香港工業總會舉辦一場研討會，中小企如何面向全球市場，由零成本做全球視頻推廣，重新出發。如果大家對呢個研討會有興趣嘅，大家不妨點擊呢個鏈接，下載報名表，報名參加。多謝大家。